唔知大家有冇諗過，點解漢字一、二、三係就咁一二三條橫線，但係去到四、五等等以上嘅數字就唔係繼續交橫線上去呢？上次講到4到9嘅演變，今日就繼續講10、百、千、萬嘅字源啦。我哋係靈知，今日嘅語言學知識係10、百、千、萬嘅由來。10一開始係一條打戙嘅線，有講法話佢係針嘅初文，亦都有講法話係為咗避免同一混淆而直寫。後來佢中間多咗點，再演變成橫線，就係而家我哋成日見到嘅10啦。百就假借咗白嘅讀音，再加上一而成嘅合文。商代曾經都有200同埋300嘅合文，由於古人讀100嗰陣會省略個一字，100就演變成單字百。千係人同一嘅合字，同百字一樣，古人假借咗人表示千數，再因為習慣讀1000嗰陣省略一字，就變成咗個單字千啦。萬係象形字，本身係指歇字，後來借為數詞，久借唔還，原字就另作蔡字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啦，有其他想我哋講嘅字就留言俾我哋知道啦，拜拜。